人生最難嘅係選擇，但係更難嘅係為自己嘅選擇負責。遇到問題反而揀咗逃避或者漠視，但係我真係啱咩？你好啊，想問係咪梁先生？係啊，做咩啊？我係樓下職員嚟㗎，呢張有張職員證。咁今日咧主要係想同梁生做個家訪啊，介唔介意我阻你少少時間？家訪啱啦，我要投訴隔離徐太咧，日日都嘈咁樣，點瞓覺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呢個部分唔係我負責，一係我幫你同相關職員講啊。仲有咧，水管又成日漏水，日日地噠噠咁樣。我都可以幫你轉達嘅，但係介唔介意我哋做咗家訪先咧？因為我有入嚟啊。咁即係話全部都唔係你責任啦，咁冇嘢好講啦。喂，係啊，你好啊，想問李思明李先生？是啊，是我。係啊，我哋通利信貸嘅，我哋而家做一個週年優惠。我不用了。你今個月打係咩料啊？你咁樣我好難同上面交代嘅喎。Sorry 啊，我會跟緊呢啲單嘅。唉，算啦，唔使你兩個咁輕易嘅。屋企近排咧比較手緊，咁我朋友嗰度咁啱請人，不如你試下人工幾高㗎，到時屋企有錢俾翻你，好冇？咁我試下啦。我都係翻入房先。唉，又係佢啊！成日交唔到數，都做唔到嘢。係咯，成日咁忙，都唔知係咪唔想做。我想睇下，有新開嘅餐廳啊！
咦，喂，好耐冇見喎！誒，做咩坐喺度嘅？咁頹。冇啊，最近工作好棘啫，又轉咗幾份工咁咯。喂，不如一齊上去飲酒啦！仲記唔記得呢一個啊？呢個咪就係中學嘅時候畫嗰個公仔咯。各位同學記得跟翻評分準則嚟到畫，同埋要準時交功課啊！哇！你咁樣唔跟 marking scheme 會唔會 fail 㗎？又加帽又加畫板，成隻外星狗咁。畫自己中意嘅嘢先係最重要㗎嘛。反而啊，你畫得咁有規律嘅，你 design 嗰陣時，你會開心咩？其實而家睇翻呢隻嘢都幾得意啊！以前成日都覺得已經融入咗個群體入邊，但去到而家先發現，原來俾人排擠嗰個係我自己。我想問翻啲嘢啊！唉，與其咁樣俾香港職場霸凌呢一件事發生，咁仲不如揾回你自己嘅初心，做翻你想做嘅嘢咧，做翻你自己最中意做嘅嘢，咁唔係生活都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喂，老豆，你得唔得閒啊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喂，阿仔，冇啊，今日做咩咁嚴肅嘅？我想讀返書啊！我發覺我有啲嘢留咗喺之前，我想揾返我想做嘅嘢啊！哦，老豆都知你細個嗰陣時好中意畫畫啊、設計嗰啲㗎啦。不過嗰陣時屋企又俾唔到咩嘢你。既然你咁有心，老豆撐你。多謝，我哋會努力㗎。
大家記住啊，第時發咗圍，記住請老豆飲返杯啊！致未來迷失自我嘅人，或者對前途迷茫嘅你，記得要勿忘初心。迷失、失去方向都唔緊要嘅。諗返起自己嘅興趣，捉緊你嘅機會。當你覺得生活好似陷入咗迷宮，揾唔到出口嘅時候，不妨停一停啊，整理好思緒，然之後先再出發。而家我已經唔會再迷路啦。